跟住依家咧介紹呢個動作咧，就係、一個內收嘅動作，主要會練我哋嘅大腿內收肌。好啦，咁首先咧拉起黃色嗰個箭，將呢個打開。打開咗之後咧，就將呢個箭轉翻入去入邊，調轉啦，箭向出嚟，大髀擺落去呢個位頂住佢。揾翻個適合自己嘅柔軟度嘅位置。頂好咗之後，吸啖氣，呼氣掂埋嚟，吸氣慢慢打開。咁呢個主要鍛鍊咧就係我哋嘅大腿嘅內收。好啦，跟住介紹呢個咧，呢個外展嘅動作。咁主要咧就係練我哋嘅臀中肌。首先調校好呢個位置，調校好重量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將個箭推到最入，箭嗰度貼住我哋嘅大髀。好啦，準備開始嗰時係吸啖氣，呼氣，將個腳向兩邊打開佢，吸氣慢慢翻埋，呼氣，吸氣，係鍛鍊我哋臀部外側嘅位置。